知唔知咧？美聯物業嘅亞生大睇樓呢一個頻道咧，係一個新嘅頻道嚟嘅。基本上我哋主要咧係想帶一啲最真實、真確，你哋現場可以睇得到嘅屋嘅資訊俾大家，全部都係真真確確。條影片咧，我哋拍得好短嘅啫。坦白講，我哋希望大家可以睇咗條影本，得到個資訊之後咧，可以過嚟睇現場真真確真實嘅情況，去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翻嚟正題啦。呢度咧其實係錦繡花園嘅一間單邊屋，喺荔枝北路嘅。呢一間屋咧，基本上咧有一個加深嘅花園，後面望住咧係一個天然嘅魚塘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先。我哋對住嘅咧，正正就係加州花園嘅翠柏路。中間呢度咧，全部都係純天然，亦都唔會再有任何屋會再興建嘅啦。另外呢間屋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個花園係比普通嘅950嘅花園咧，明顯地係加深加闊咗嘅。間屋後方，我再會補翻個鏡頭俾大家睇。其實呢度係一條雙程路嚟嘅。老實實啦，呢間屋咧，其實咧入邊係需要再裝修噶啦。大家可以睇睇個情況。但係950呢個則咧，個特色就係咧，佢客飯廳相對比較分明，同埋咧你可以見到佢哋改咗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呢個可以有一個參考。即非常好用，2層3間房，有一個高嘅樓底尖頂嘅。其他嗰啲可以慢慢再睇一睇，係啦。咁如果睇樓嘅時候咧，希望大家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嚟呢度睇翻個真確嘅情況係點樣嘅。